呢個係個即係歷史裏邊咧，有好多講到即係烏克蘭嘅嘢啦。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咧，俄羅斯依家話咧係烏克蘭就係咧盤古至今都係咧講嘅係俄羅斯啦。舊時就係講緊蘇聯嘅一部分。咁、那個個軍隊咧就係入侵咗啦，你見到喺個畫面度有好多嘅坦克車入咗去啦，就早翻講緊48小時之前咧，就個道瓊斯指數咧曾經個期指咧跌咗成800點啊！一開始嘅時候，咁今日咧星期五講緊美國嘅東岸時間咧，就個stock market 又 rebound 翻。咁究竟就 Ukraine 可以咧捱到幾耐咧？嗱，呢個咧大家唔知道。咁但係咧，你見到今次咧 Ukraine 出事咧，全世界喺海外咧都係有個支援，即係你會見到話 Stand with Ukraine 好多呢啲咁嘅，喺個網上面咧見到啊。喺美國嘅 Los Angeles。我就見唔到有好多 support so far，咁但係你喺加拿大嘅東西岸兩岸咧，咁同埋就係中部咧，就其實都幾多 Ukrainian 喺嗰度係住。嗱 Ukraine 咧講緊係即係差唔多係4000萬嘅人口啦，資源係好多十分之豐富。咁俄羅斯大家都知道係 go after 咧，佢兩個喺佢哋Ukraine。東邊嘅兩個嘅重鎮啦，佢話其實係要獨立啦，咁亦都就係普京 Putin 就係用唔同嘅原因咧，就話要去將佢 liberate 開放解放翻出嚟。咁依家你見到就係瑞典啊，Sweden 咧就係咧會去有一啲嘅軍火咧，就係咧去 support Ukraine 亦都有啲即係網上，我見到好多嘅一啲係 official 有銀行開嘅户口咧，就係俾佢哋全世界可以入錢落去咧，支持即係 Ukraine 打呢場仗。咁呢個會係一個長久戰啦，定係一個好短暫嘅戰爭咧？嗱，而家全世界嘅聚焦咧就喺呢一個烏克蘭嗰度。咁如果我依家喺加拿大嘅東岸或者西岸咧？我就會係星期日咧，可能都係做緊好多當地喺多倫多或者係温哥華嘅直播。咁但係點都好咧，我哋個頻道咧，Action World 同埋 Action Live 咧，喺一陣啦。嗱，依家就係 Lucy 看中國嘅頻道咧，我哋都講話咧係有3個地方咧，我哋一定要係要好關注支持，Stand with Ukraine。Stand with 台灣同埋咧，Stand with Hong Kong。咁講緊，如果 Ukraine 烏克蘭咧係守唔住咧，其實個國際社會秩序咧都好麻煩，因為依家講緊，如果 Ukraine 係守唔住咧，台灣好有可能咧就係話叫做被執死雞啦。咁就係咧，攻台呢樣嘢就。可能會發生，個機率大家唔知，但係咧喺台灣，我同啲台灣嘅朋友講，佢哋都覺得咧好近嘅日本或者咧遠少少嘅澳洲咧，佢哋會喺咧台海嗰度咧係做一啲嘅部署去捍衞台灣。咁呢個咁嘅動作，亦都係即係講緊令人聯想到咧係個世界嘅秩序依家係。正如索罗斯呢一位对冲基金嘅神人所讲咧，喺亚洲嚟讲咧，佢哋会去 pinpoint 咗，即系阿 Soros 话咧，习近平系21世紀里边咧最厉害啊，即系相当之吓人嘅人物，咁系会令到个世界秩序咧系走向一个好危险嘅地方。咁而普京咧亦都你听到。加拿大嘅副總理 Chrystia Freeland，佢曾經咧係路透社喺駐歐洲嘅主管啦，咁佢亦都係即係加拿大嘅
叫 Deputy Prime Minister，即係咧副總理，就講到普京係21世紀裏邊相對於咧同20世紀嘅一啲獨裁者咧，係已經係大家平排咁樣去並稱噶啦，即係所謂。咁你話最後個結果會點咧？大家唔知道。咁但係咧，依家係打緊咧係一個地面戰噶啦。你見到你會見到有士兵係犧牲自己去爆斷咗條橋，等咧一啲究竟俄羅斯嘅坦克車咧唔會入到去烏克蘭嗰度，唔可以去到個城裏邊啊，即係幾乎嗰個叫做個首都。咁我喺早翻幾個鐘頭之前咧，有位獨立記者咧，就係阿 Carl 咧，佢曾經咧係訪問做過一啲白俄羅斯啊 Belarus 嘅一啲嘅訪問啦。咁佢亦都係即係《蘋果日報》嘅一啲特約記者啦。咁佢就去咗基輔嗰度，咁都有同佢聯絡嘅。我知道阿 Lucy 早翻幾個鐘頭之前係咪訪問嘅香港台阿 Jo 鄭敬基都播咗一個20零秒嘅一個訪問啦，講緊佢Carl 咧就係喺基輔嗰度咧，就係同一啲另外一啲記者啦，去講緊已經係入侵，同埋咧就係會係有啲飛彈射向基輔個首都嗰度，咁所以咧就依家係十分之危險嘅情況。咁我哋即係好多時講話個國際秩序咧係點樣睇咧？其實依家會唔會係即係引發到咧去即係話第三世界大戰嘅發生咧？你亦都即係見到依家都係叫狂人啊，普京啊，就係講話如果烏克蘭咧係可以係佢哋係投降嘅話咧，就有好多嘢都可以談判。嗱，佢話如果烏克蘭係投降咧，就可以談判。嗱，基本上即係佢呢個係一個軍事上嘅advancement，呢個就係個定調就係咁，亦都係出兵就係咁啦。咁亦都好得意呢樣嘢，你諗下咧，早翻個零兩個月之前咧。北京咧就叫一啲參加冬季奧運嘅一啲國家話咧，去叫佢哋簽個 agreement，講話喺奧運當中咧就唔會係有出兵，即係咧一個所謂嘅停火協議。咁但係咧好似嗰樣嘢就冇一個參加即係冬奧嘅國家咧，就係簽咗呢個 agreement 係嘛？嗱，咁依家個世界就係睇緊。中國咧究竟係點樣做啦？亦都見到就係咧，中國係冇真係正面去譴責俄羅斯呢一個入侵嘅行動。咁我都想講下就係咧，香港01咧佢個報導咧，基本上就係講緊Ukraine 嘅 president，佢咧係去描述到咧係十分之負面。咁香港01咧，去到啲咩大是大非嘅時候咧，佢就會跟翻即係北京嗰個定調。平時嗰啲講緊啲抗疫嗰啲嘢咧，都你仲可以睇到係叫做即係平鋪直述啦。但係一去到即係一啲，譬如你話選舉啊，或者係依家呢啲咁嘅情形嘅時候咧，佢就係北京嘅個喉舌嚟嘅。好明顯，好明顯嘅呢個睇到，咁所以咧，就喺香港嚟講，你見到香港人喺呢一刻咧，連 Hong Kong Watch 嗰個網站佢入唔到啦，咁當然佢仲可以有好多途徑去睇香港以外世界嘅嘢，咁都要好小心，好小心，就係究竟香港人點去睇，即係呢一場嘅戰爭，呢場嘅戰爭咧係已經叫做打咗接近係72小時。嗱，一開波嘅時候咧，就係講緊就係空戰啦，空戰就係咧
飛彈射佢啦，係咪？去 destroy 啲地方。咁我諗依家嗰個死嘅人數咧係超過應該可能係200人嘅啦。咁亦都即係個 update 就係佢哋依家係打緊地面戰，咁亦都係進入去個首都嗰度。即係禮拜依家講緊係禮拜六啦嘛。啊，佢射嗰啲飛彈嘅時候咧係晚間嘅時候，即係一開始啊。咁禮拜六、禮拜日都應該係十分之激烈。咁我同前蘋果日報嘅一個特約記者啦，叫阿 Carl，咁佢係一個日本名嚟，我都揾唔到佢，已經係佢就留咗啲 message 喺一個地方啦。咁我見到就係話佢哋要如果要去做採訪咧，就要着避彈衣啦。咁我點認識佢咧？就係咧嗰陣時喺2019年嘅時候，反送中運動，佢仲喺香港，咁佢就跟咗我半日，即係了解我哋，即係一啲金融人點解咧，就係要去好關注嗰個叫反修例運動。咁佢收尾就我再喺早翻12月頭嘅時候咧，就英國啦，見過佢啦，咁佢就依家就喺呢個 Ukraine 嗰度。咁我希望咧喺呢一刻為所有Ukrainian 佢哋烏克蘭嘅人民咧，即係為佢哋禱告啦。特別係亦都為一啲咧前線嘅記者咧，就係為佢哋禱告因為咧我相信今次即係俄羅斯呢個入侵咧，其實係無止境啦，咁同埋係啱啱開始即係呢個唔係話一日打完嘅戰爭。咁亦都即係想講翻咧，一個同東正教有關嘅一個嘅 news 嘅，就我早幾日之前咧，我仲喺加拿大西岸咧，即係温哥華嗰度，咁有間東正教嘅教會係即係天主教嘅其中一個叫做你當佢係一個分支都好啦。曾經喺2014年雨傘運動嘅時候咧，佢哋有東正教嘅神職人員咧，就嚟到香港去講咧，即係東正教嘅教會咧點樣係點解要為香港嗰個民主自由咧而祈禱？2013年咧，佢哋亦都咧係有一個嘅叫做人民發出嚟嘅一個抗爭運動啦，延伸到去2014年嘅年頭。咁喺 Netflix 有一個 documentary 叫《Winter on Fire》，你會見到就係基輔個首都嗰度咧係有一個幾個月嘅一個抗爭嘅場面。咁你會了解多啲即係Ukraine 嘅歷史。咁但係去到即係呢一刻咧，就係話 Ukraine 作為一個獨立嘅主權國家，依家佢哋嘅人民就係反抗啦，亦都係個 president 係出咗嚟咧，換咗個軍裝係喺個 social media 講話咧，可能呢一個係你最後一次你會見到我嘅畫面嘅咧，係一個 high risk 嘅嘢嚟嘅，係高風險去捍衞自由。咁我哋啲即係唔係話隔咁遠嘅就唔做任何嘢咧。今次即係呢個 Ukraine，我覺得發生嘅事咧，其實係亦都係世界嘅大事，係一個可能會係延伸到一個第三次世界大戰嘅一個觸發點。嗱，呢個真係好睇中國佢自己本身佢嘅取態係點啊？佢係咪跟俄羅斯即係跟普京一齊，真係話咧喺東邊，同埋咧就係話喺歐洲一路去發動一啲嘢啦。嗱，呢個咧就係大家要好睇歷史，究竟二次大戰嘅時候咧發生嘅罪行啦，依家香港講緊特別係2年前嘅時代革命啦，到香港依家嘅政治犯其實係好無辜。
即係無端端拉咗入去成年，係咪？跟住你將香港嘅資訊咧，全部係叫做 contain 就係啦，你而家見唔到有咩嘢資訊可言。啱啱我講完啦，香港01，佢去到大是大非嘅時候咧，個報導咧就係會跟翻咧北京嘅定調係一模一樣。咁喺咁嘅情節，即係香港、台灣、烏克蘭呢三個地方咧係。即係好緊要，大家要真係好留意發生緊啲咩事啦。咁、那個資訊自由同埋咧，就係嗰個 money flow，講緊係嗰個資金流，資金流都好緊要。咁喺俄羅斯而家係被好多個國家咧係經濟制裁嘅時候咧，好似嗰個 SWIFT 係冇制裁到嚇，SWIFT 佢哋仲可以用嘅。咁但系咧，即系俄罗斯嘅钱去咗边度咧？用边啲银行咧？大家可以谂一谂会边个系最亲嘅银行啊？大家呢样嘢可圈可点喺呢度，我想讲嘅咧就系咧，战争喺好多时咧就系好难避免。當你見到係極權出現嘅時候咧，好多人咧會人命咧就係最緊要嘅，生命係無價。咁但係我見到嘢咧，真係不幸地發生咧，就咧喺呢個京澳之後，咁就開戰啦嚇。京澳都係講緊幾個禮拜之前啦，我自己就冇機會去睇，亦都係種種原因，大家知道啦。點解有好多人咧都係唔睇個？京澳咁香港咧就係用個疫情為由咧，就係將香港咧就係完全咁 lock down 咗喺度咁我哋唯有咧就係繼續啦，即係睇住個狀態啦。特別係如果你香港你係有親戚朋友嘅時候咧，你記得一樣嘢就係要 stand with Hong Kong，亦都要講緊係為香港依家係。坐緊政治監嘅朋友啦，我哋唔好忘記佢，因為咧香港其實仲喺個國際嗰度咧，係喺個國際舞台咧佔一個席位，因為香港仲係一個金融中心，同埋咧香港係一個對於某啲人嚟講一個排洪基地啊，洪水個洪排洪基地，大家諗下啦，點解會係咁樣？OK，就係咧，紀念住依家烏克蘭嘅狀態，因為咧烏克蘭如果收唔到咧，台灣咧都會係好容易係有危險啦。咁大家知嘅，其實即係全世界嗰、那個世界秩序同埋個金融秩序，大家係睇到係大家係一環扣一環，亦都影響到香港，係咪？香港冇咩談判嘅籌碼如果係即守唔住烏克蘭咁 stand with Ukraine，stand with Taiwan，stand with Hong Kong。